Hello，係 Frankie 啊！喂，今日咧本來就係諗住想同大家講下點樣裝燈嘅，但係有個朋友仔同我講，好似呢隻高達頭，當初淨係講咗點樣去裝燈，但係咧好似佢呢個機關炮咧點樣閃咧，個效果係點樣做咧？我發覺我原來以前啲片係冇講過嘅，咁同埋好多咧，你大家可以睇下我以前啲片咧，裏邊有好多嗰個閃燈啊，嗰個叫做咩莎莎比啊，甚至乎啲老虎啊，咁嗰啲安嗰啲燈效咧係點樣裝嘅咧？我係冇詳細解釋過嘅，呢樣嘢係小弟嘅疏忽。咁嗱，好啦，由今日開始咧，慢慢同大家講一步一步點樣去裝一啲咁嘅有特別效果嘅 LED 嘅燈效。嗱，關於一啲咧，好似呢啲普通公仔裝開關掣，咁啊駁咗電啦，開着眼燈，開咗個開關掣就着燈，熄咗佢就熄燈，呢啲就好簡單啦。咁啊遲啲再講。咁另外好似呢啲咁樣啊，個噴射系統或者一啲推進器個閃燈閃爍嘅效果點樣做咧？同埋點樣加落去呢個箭蟹呢度呢個頭度咧？咁都同大家講下啦，因為咧其實以前有拍過好多咧做燈嘅片咧，我都疏忽咗，就係長着嘅燈駁電就梗係簡單啦，搭個開關掣嗱，好似呢個莎莎比咁本身就呢隻嘢就好多燈嘅全身都咁有噴射系統啊，甚至乎佢手臂嘅閃燈啊咁嗱，我就唔係跟足嗰個高達嘅原著去做嘅啲燈嘅，只不過自己覺得靚就加上去嘅啫，所以大家就唔好拗啊啲燈係咪會閃啊，係咪噴射系統啊呢樣嘢，只不過就話咧日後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啲燈點樣去做到佢閃爍閃爍，咁啊一不停咁樣斬，同埋有啲呼吸燈慢斬，咁睇下咧大家有冇興趣去搞嗰樣嘢啦。嗱，好似呢隻莎莎比咧，嗰個燈效咧，我都係覺得咧自己中意用藍色，覺得佢靚咁就用藍色，所以大家咧唔好斟酌喺啲咩顏色度先。所以後咧我就會同大家傾下，究竟點樣去走線呢？或者你哋有本身係砌開呢隻鴨比嘅，覺得哇點樣可以走到啲線喺邊度走啊？甚至乎個控制器喺邊度啊？可以大家交流下嘅。咁啊，因為我本身咧以前就因為裝完燈咧，淨係拍咗段片就真係冇講到咧係點樣控制啲燈去閃啊，甚至乎做呼吸燈嘅嗱。正如好似呢隻超時空要塞，我就同個朋友做嘅啫，咁就做埋個地台咧，做咗2個開關掣。有啲人覺得肉酸，哇咁大個掣，但係我就覺得簡單嗱，因為一個掣撳着佢就係佢新成個超時空要塞嘅燈嘅。咁啊，左邊頭先撳嗰個咧就係佢上面嗰個唔知係咪浮油炮啊定係咩炮啦？因為我超時空要塞我就唔係好熟嘅啫。只不過咧嗱，大家望下佢心口前面嘅呼吸燈，同埋佢成身咧就係轉緊色嘅。你望隻腳嘅綠燈咧係會轉色嘅，係紅藍綠3色咁樣轉嘅。咁呢啲燈效點樣搞咧？日後咧我就會慢慢詳細同大家再傾下。如果有興趣嘅咧，記得留意啊！嗱，同埋咧，好似呢隻老虎咁咧。嗱，插咗 USB 電之後咧，我就將個開關掣做咗一個裙甲嗰度啦，就喺呢度啦。咁做咗4個開關掣。首先咧就係開眼嗰個頭啦，2隻眼啦，同埋把刀。把刀咧就係福帽做嘅，咁啊福建做嘅。咁啊第2下就係個胸口嗰個駕駛艙，第3下咧就係引擎嘅閃燈，同埋第4個咧就係呢個手指嗰個機關炮嘅。咁啊再撳咧就全部熄晒。咁呢啲都係一個好簡單嘅燈效控制嘅啫。咁啊日後咧我就慢慢同大家傾下點樣搞啦。好啦，講完咧廢話咧，咁啊主角出場啦。嗱，今次咧我首先咧講咗個辣雞先，所謂電烙鐵啊。咁啊辣雞咧大家都用過啦，但係我希望大家咧就可以揾一啲咧好似呢一隻辣雞咁樣係恆溫嘅。點解咧？其實咧好多時我哋用石線嘅時候咧，都會用一啲有鉛或者無鉛嘅石線嘅。咁嗱，呢啲無鉛嘅石線當然話有益啲啦，對身體冇咁大嘅煙啊，咁啊吸入去個身體度冇咁有害。但係有鉛同無鉛嘅石線咧，有鉛嘅石線佢個焊點係低啲嘅，即係佢嗰個溫度咧稍為冇咁高就可以溶解㗎啦。咁如果無鉛石線咧，佢個溫度就會高少少嘅，咁就去到200至220度左右。咁有鉛嘅石線咧就會 under 200度嘅。咁所以我哋用呢啲恆溫嘅辣雞咧就最好啦。嗱，我 set 咗320度，嗱大家睇下啦，好快
一開機幾秒鐘就跳到呢個320度嘅溫度啦。咁直情我哋攞呢個辣雞出嚟咧，已經可以將一啲石線咧點落去啦。嗱，大家睇下呢啲有緣嘅石線啊，幾快就已經溶到噶啦。咁啲辣雞係咪好用啦？但係記住啲煙咧，大家唔好吸入去，唔好當氧氣咁吸入個肺度啊，係有害㗎。咁我哋咧通常餵一餵石線咧，餵一餵石俾個辣雞嘴咧，就揾嚿濕棉花啦，所謂嘅內高溫棉。其實咧，女士們嘅化妝棉我哋都用得到嘅。如果譬如呢嚿棉花耐咗瓜咗咧，我哋用啲女士嘅化妝棉都得，或者我哋買一個呢啲咁嘅鋼絲刷，去將嗰個辣雞頭咧插落去，擦下佢。咁我以前咧有段片咧都講過，大家可以右上角上面睇到噶啦。咁講過點樣保養啲辣雞頭啊，同埋點樣去焊接嘅。我哋近少少啊，近鏡少少睇下個辣雞嘴啊。個辣雞嘴一定要大家 keep 住咧，要咁拎喎，拎粒粒嘅時候咧，我哋啲石線一餵落咧，佢就會即刻溶到嘅。咁你焊嘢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啊。如果你氧化咗黑掹掹嗰隻咧，上唔到石咧，你根本燒壞咗粒 LED 或者燒壞咗啲電路咧，都未搞得掂。所以記住要保養個辣雞嘴係好緊要㗎。嗱，趁氣講下咧，點解我哋用恆溫辣雞咧？就係話我哋咧上完石啊，嗰個辣雞嘴咧熱嘅時候咧，揦落嚿濕咗水嘅海綿嗰度咧，佢係冇變化嘅喎。嗱，咁我哋咧即時就會 keep 住呢個溫度咧，再上石嘅時候咧，係咪快捷啦？嗱，幾快又根本可以上到石啦。嗱，咁我試下長時間啦，擺長少少放去個濕海綿嗰度，希望個溫度咧降低啲俾大家睇下。嗱，佢一路減低，但係你一拎起支辣雞咧，基本上好快時間咧，佢就會將嗰個溫度咧提升翻你需要嘅地方啦。咁用恆溫嘅辣雞個好處就係咁樣啦。同埋譬如你有啲有緣冇緣嘅石線嘅時候咧，你可以就咁即時喺個機度微調嗰個溫度。嗱，咁我將佢降到310度，咁就咁擰就 OK， 好簡單噶啦，就唔需要話出邊啲辣雞有好多都冇得搞噶嘛。同埋如果你買啲辣雞嗰個鍋數唔夠咧，或者太大咧，都有影響嘅。另外想俾大家睇睇咧，就一啲石線啦。本身我用一啲咧無鉛嘅石線嘅，因為佢咧就始終好啲啦，健康啲。個溫度咧只不過高啲啫嘛，個焊點。咁有啲咧，如果你哋唔習慣，可以買啲散裝生粉啊，呢啲咁嘅散裝石線，通常都有鉛嘅。咁有鉛石線咧，頭先我講過啦，佢係焊點係低，但係有個問題嗱，佢好大煙，佢呢啲煙咧其實係對身體有害㗎，所以大家咧做嗰個通風同埋唔好吸啊。唔好當空氣清新劑咁樣吸落個肺度，係冇益㗎。嗱，咁另外咧，如果呢個助燃膏咧，呢隻助燃膏咧，大家如果可以嘅，鴨寮街啲就買定啦。咁日後咧焊嘢嘅時候咧，係對我哋嘅幫助好大嘅。同埋你嗰個接觸點啊，焊石嘅位咧唔得嘅時候咧，氧化咗咧就靠佢㗎啦。講完呢啲咧，就到主角又出場啦，就電線啦。嗱，我知道好多朋友仔咧，好多網友咧都好中意買呢啲所謂嘅飛機線啊，叫做 OK 線啊，嗰啲即係其實講真啊，叫做單芯線啦。嗱，點樣或者單芯線咧？嗱，剝開俾大家睇睇咧。嗱，佢本身咧個線身都好幼嘅，咁咧裏邊咧就唔係銅絲嚟嘅，即係唔係話一紮銅絲咁樣嘅。咁啊，嗱，拆開俾大家睇下裏邊究竟係乜東東嚟啊！好啦，嗱，我哋近鏡睇睇呢啲所謂 OK 線啊，就係乜嘢嚟？等下機對焦先。對咗啦。嗱，咁大家睇到啦，其實咧剝開咗之後咧，佢其實裏邊一條單芯嘅電線嚟嘅啫，冇乜特別嘅，又唔係話好靚嘅。因為其實講真，太靚都冇用啦。你一條電線通電，同埋佢亦都預咗你唔係好大電流過嘅啫。嗱，但係大家睇到咧，以為條電線好幼啊，好啱使啊。咁其實咧，嗱，我哋焊嘅燈咧，呢粒咁嘅5050咧，揸都揸唔住啊。咁啊，呢粒咁嘅5050嘅 LED 咧，算係最大粒嘅一隻嚟㗎啦。如果焊落高達度，咁你睇下，大家睇下嗰粒LED 個底部咧有6個焊點嘅，即係正負極嚟嘅啫。其實3負3正。咁嗱，擺上呢啲 OK 線度咧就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要擺落其他啲細啲嘅 LED 燈度咧，咁就搞唔掂噶啦。嗱，再講講咧，我哋用嘅 LED，我哋揾粒大粒啲嘅5050呢粒大粒嘅 LED 燈片嚟睇睇。嗱，其實表面我哋點樣分佢正負極咧？嗱，我哋睇睇佢後邊啦，兩排腳啦，咁大家睇到啦，梗係一邊正一邊係負噶啦。咁但係當你揸住粒燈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分呢粒咁細粒嘅 LED 燈？究竟邊3隻腳係負，邊3隻腳係正呢？咁我哋就反翻轉佢俾個面咧，大家睇下個面喺個面度去分嘅。嗱，咁大家睇到啦，其實咧，我哋焊嘅燈咧，呢粒咁嘅5050呢粒大粒嘅 LED 燈片嚟睇睇。嗱，其實表面我哋點樣分佢正負極咧？嗱，我哋睇下佢後邊啦，兩排腳啦，咁大家睇到啦，梗係一邊正一邊係負噶啦。咁但係當你揸住粒燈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分呢粒咁細粒嘅 LED 燈？究竟邊3隻腳係負，邊3隻腳係正呢？咁我哋就反翻轉佢俾個面咧，大家睇下。睇下個面喺個面度去分嘅。
睇下先嗱，夾咗睇大家可以希望可以大家睇到啦，因為真係好細粒啊呢粒燈嗱。大家見唔見到咧？其中有隻角咧係咁就飛咗去啦。嚟，再嚟過嗱，咁啊嗱，太細粒咧，頭先夾都夾唔住。咁啊，大家睇下啦，嗱，呢個隻角度咧係崩咗一忽嘅，喺崩咗呢一忽呢隻角呢一邊咧，嗰3隻腳咧就係副腳啦。嗱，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其實咧係其中有一忽係崩咗嘅，咁嗰3隻腳咧就係副腳嚟噶啦。咁我哋焊接嘅時候咧，咁 LED 咧呢一邊就係負極，咁另外嗰邊咧就係正極啦。所以大家要分清楚咯喎，將你反轉嘅時候咧，嗱呢3隻腳就係負極咯喎，咁你就要認住咯喎，唔好搞錯喎，因為呢啲LED 咧係直流電咧，即係所謂 DC 電咧，你調轉咗正負極咧就唔着噶咯喎，咁啊到時自己嚇自己噶啦。嗱，我哋講完大粒嘅燈咧，我哋睇睇細粒嘅 LED 燈啊！嗱，下邊呢粒咧就係0603嘅 LED SMD LED 嚟啦。嗱，咁佢分正負咧就冇缺口噶啦。咁我哋只要反轉佢咧，見到個背脊咧，通常有一個三角形嘅。呢個三角形嘅箭嘴方向咧就指住電流嘅方向，即係話咧由佢個尾部向前邊行。咁即係話箭嘴個箭頭指住嘅地方就係負極，後邊嗰個咧就係正極。咁大家就要咁樣去分啦。好啦，今集咧用多咗時間去講解咗呢啲基本嘢啦。記住買個靚啲嘅辣雞，跟住咧買齊晒其他嘢咧。咁下次我哋咧就講呢個點樣去焊一啲簡單嘅 LED 燈效，同埋介紹下一啲開關掣，一啲細粒嘅開關掣。因為我哋擺喺模型上邊咧，開關掣唔可能太大嘅，太大係冇用嘅。所以就係下次咧，我會再講講咧點樣用一啲漆皮線。一啲幼身嘅漆皮線，嗱，好似呢一卷漆皮線咁樣。因為咧，除咗啲OK 線之外咧，嗰啲單芯線之外咧，其實我最常用就係會用呢啲漆皮線，因為咧 RG 嘅或者 HG 嘅高達都用到嘅。好啦，咁啊呢段片就拍到呢度啦，太長驚冇人睇啦。大家記住啦，訂閱、分享、俾個 like 我，同埋撳埋個鐘仔。咁啊，下次我拍好段片咧，講開關掣同埋呢啲漆皮線嘅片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咁啦，我係 Frankie 啊，下次再見，拜拜。